歡迎收睇招積珠海嘅頻道。喺之前有啲觀眾呢就問到燒汁除咗做燒汁魷魚，仲有啲咩其他嘅用法呢？呢一期同大家分享燒汁雞扒嘅做法。做雞扒當然用新鮮嘅雞髀啦，去骨取肉做出嚟咁先好食啊嘛。洗乾淨嘅大雞髀，咁就可以除骨取肉啦。嗱，只要刀夠利啊，有啲耐心，基本呢就可以完整咁將個雞扒鋸出嚟嘅。去咗骨之後，用橫刀咧將個雞髀肉我哋切開一格格啦，咁煎熟咗之後呢，就唔會咁容易變形啦。不過喺拆骨嗰時候呢，小心就唔好整穿咗個雞皮啦。嗱，另一隻雞髀呢，照板煮碗，將個骨剔除咗去啦，戒花啲雞肉，然後落些少嘅鹽花，抹勻佢。嗱，目的呢，亦都係將雞扒俾啲基本嘅味道佢嘅，唔需要太過大味。喺啲雞扒鹽醃嘅過程當中呢，我哋改刀姜米啦，改好啲姜米，咁我哋用一次性嘅茶包袋咧，將啲姜米裝起身。擠啲薑汁出嚟，然後倒大概1匙嘅紹酒，我哋溝勻佢，倒落啲雞扒入邊，撈勻，醃佢20分鐘。嗱，有睇過以前我分享過燒汁製作嘅影片嘅觀眾呢，應該仲記得呢個樽嘅。嗱，倒大概4-5匙頭燙燒汁，再放入半碗嘅清水，溝勻個備用。大火將個鑊燒熱，嗱，睇到起青煙嘅時候，我調個中火，放些少嘅油，油唔需要多嘅2-3匙就 OK 嘅啦。燙一燙個鑊啦。嗱，雞扒呢，我哋個皮向下放喺鑊入邊啦。嗱，同煎魚個道理都一樣嘅啫。將佢煎1-2分鐘，煎封表面之後再喐佢。嗱，只要個鑊夠熱啊，煎封咗就唔會黐鑊嘅。嗱，煎封咗一塊雞扒，咁重新等個鑊熱翻起嚟，另一塊雞扒我哋再放落個鑊度啦。將兩塊雞扒兩面都煎封咗之後，放入調好嘅燒汁，冚翻個蓋，嗱，燜到收汁，咁就可以噶啦噃。嗱，期間亦都可以將個雞扒翻轉一下啦，等雞扒更加入味，顏色更加好睇啲啦。嗱，雞扒煎好，我哋裝翻起身啦。嗱，等到啲雞扒攤凍咗之後，簡單改刀切件。嗱，因為新鮮嘅雞扒呢，比冷凍嘅雞扒呢貴2-3倍嘅，所以一般嘅茶餐廳快餐店都係用啲冷凍嘅去骨雞扒。嗱，簡單改刀切件裝盤之後呢，汁都唔好浪費噃。嗱，最後淋入個底汁，咁就搞掂噶啦噃。嗱，呢條片呢，分享個做法，同樣都可以用嚟製作燒汁雞翼嘅。嗱，中意食雞肉嘅觀眾請關注訂閱招積珠海嘅頻道。嗱，咁樣可以第一時間收睇到我最新嘅影片。多謝你嘅收睇，下期見，拜拜。